咧，可能終身殘廢啊！我個女而家先7歲，加上咧點解會咁樣嘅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因為等我平復下先，係咁嘅。其實我同我先生咧就有個細路啊，7歲嘅女嚟嘅。咁然後佢前妻咧唔知做乜鬼嘢喺今年過年咧食雞毛神啊，塞2個細路仔過嚟我哋度啊，即係陪咗老豆過年喎。咁我冇辦法啦，我梗係俾佢過嚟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啊？係。咁就係因為呢件事引起咗，搞到我個女而家殘廢，然後我細佬又出咗事，我好想攞翻個公道啊！所以我希望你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個了斷？嗱，我就做唔到了斷嘅，你可以同佢做個了斷，但係咧了斷係點樣去了斷咧？其實你想同佢傾啲乜嘢咧？即係我想將呢件事攤出嚟講，即係究竟係誰是誰非啫？我想佢俾翻個公道我咯，俾翻公道我咯。你想要啲咩公道咧？如果佢違咗法嘅話，你可以報案噶喎。咁又唔係違法，即係但係啲細路仔嘅事情咯。因為你需要一個點樣嘅咧？咁其實呢件事具體嘅，你想連佢上嚟講啊，定係你自己訴說下呢個故事先？我想佢同我一齊講，即係我希望有人幫我做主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即係究竟係即係呢件事，我想同佢有個了斷咯。之後但係我哋兩個講來講去都即係大家都扯唔清，我希望有人可以幫我咯。哦，咁你又啱晒咯。我同你講，我哋直播間咧乜嘢都唔多，就係人多勢眾。如孰是誰非咧，可以連上嚟我哋一齊傾嘅。講真嘅，唔啱可以傾到啱啊！即係我哋唔講話幫你幫親啦，最起碼呢個直播間人多。係。咁你使唔使講下咧？你個女女係點樣導致咁樣嘅？定係連咗佢上嚟先咧？我覺得先連咗佢上嚟先咯，因為咁樣可能大家會清楚啲，唔好以為淨係我講咯，冇佢講係咪先？你哋覺得係唔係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係嘅，打個1啦；唔係嘅就話俾我知唔係啊。咁連上嚟講下都係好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你約咗佢哋？我希望大家俾一個公道我咯。唔係俾一個公道你，咁你約咗佢啊？定係我幫你打電話？如果打電話嘅話咧，你要同我講晒呢件情況先得。如果你約咗佢上嚟咧，可以叫佢直接連麥就係咁樣。嗱，咁我哋咧直播間有好多評論員嘅，同埋咧有好多公屏打字嘅。我相信咧喺呢個即係點講咧？喺呢個大型嘅情感連線節目之中咧，我或者你可以咧搵到一個解決嘅方案咯。事情仲唔清楚，公道何在啫？係咪先？要了解事情先得噶。咁你約佢上嚟咧，定係我打電話俾佢？我打俾佢咧，你要講清楚。如果你話你約佢上嚟咧，就連上嚟，我哋聽聽你哋嘅故事經過，你哋嘅事情經過。因為我如果連佢，佢一定唔理我噶。我覺得佢唔會睬我，因為我同佢揾下咯。咁你係咪約咗佢啊？你約到未先？我約咗噶啦，我約咗佢，係。咁約咗佢點會唔理你呢？係咪先？我哋都會聽噶嘛，我哋隻眼睛係雪亮嘅，我哋隻耳朵咧係唔係聾嘅？係咪啊？咁你係連咗佢上嚟先講。嗱，呢個係咪咧有個匿名連麥？我睇係咪啊？喂，你好啊。喂，係你好啊。係你好。陳美婷，你好。你係邊個啊？阿陳美婷揾我上嚟做咩？我揾阿小圓。陳美婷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嗌我連上嚟，我而家今日我真係連上嚟，係因為我唔想你喺呢度污蔑我個仔啊！污蔑你個仔，佢都冇講咩事。咁你嚟揾我做咩啊？我係想大家同我即講出嚟，大家幫我做一個公道嘅說話咯，講句公道嘅說話。咁係咩事咧？咁你連上嚟又話你唔想污蔑，你都冇將呢件事講出嚟，我點污蔑你個仔啊？係咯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啦，我同你傾唔到啊！陳美婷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啊！你哋都唔講你啊！我唔想同你講。
咁冇咩好件事講啊！大家都唔知點樣叫唔講理，所以我想將呢件事講俾小圓姐姐知咯。究竟呢件事究竟係邊個啱邊個唔啱咯？咁其實係咩事嘅啫？其實成件事係咁嘅，我希望你小圓姐，你聽我講講先好冇？你聽我講講。我咧同我先生咧生咗個女7歲嘅，咁但係我先生之前係結過婚嘅。咁然後咧，佢而家而家佢係前妻，咁佢咧今年過年咧無啦啦唔知做乜嘢塞咗2個細路仔，其實以前我哋都好少來往嘅，佢就突然間話有啲咩事就話塞過嚟，話要同喺我哋度過年，咁即係作為我一個雖然係即係叫後媽啦，我係上媽啦，咁我冇理由拒絕呢啲細路仔嘅事情，咁我咪俾佢哋過嚟咯，係咪先？咁加上我個女本身係我由細到大都即係種開嘅，咁然後佢哋過嚟同我個女又唔係好熟係嘛？加上咧佢哋有即係可能生活習慣唔一樣啦。哇！多謝 FF 嘅保時捷啊！多謝你 FF， 你係一個人嚟㗎。繼續講啊。OK，咁啊，我即係可能大家生活習慣唔係好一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佢嚟到我屋企嘅時候咧，就兩個都即係嗰個女啊同我個女同年噶嘛。咁佢哋啊成日攞我啲女啲玩具玩啦。咁加上咧佢又污糟邋遢喎，因為佢即係唔係好乾淨。即係其實我哋屋企係好乾淨企理嘅。我唔知佢點樣去教細路啊。咁反正咧就令到我個女就好唔開心，即係話搞到佢啲玩具污糟邋遢。咁就講咗佢幾句啫嘛。咁佢哋就唔高興啦。佢哋唔高興，咁有時仲要即係有時蝦我個女啦，蝦我個女咁，然後咧又有上次仲要係將我個女嗰啲玩具啊掉咗落街，等我個女撲出去攞，即係撞親咗。我而家個女仲喺醫院啊。咁係點樣啊？咁啊呢個姐姐仔你咁你連上嚟，你係要一個點樣嘅公道啊？我希望佢可以同我陪你對，同佢究竟點樣解決我個女嘅問題咯。喂，呢個姐姐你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嘅。係。倒數第一咪嘅姐姐。我點同你解決啊？阿陳美婷，我點同你講啊？吓？你而家你揾我又唔想你而家成日話我個仔唔啱啊？吓？我個仔有咩唔啱？你又想喺度話，你又想喺度污蔑我仔係嘛？我仔先13歲咋？吓？我幾時污蔑你個仔啊？係你事實，你個仔將我女嘅玩具掉咗出馬路喎。你個女如果唔係將我仔個球鞋整邋遢，佢個仔小朋友啊咁一齊玩，肯定有啲唔開心咁。又唔係即係唔係冇心噶，咁一句冇心就得噶啦？喂，咩人都可以冇心，咁啊一句係咪可以解決問題啊？陳美婷，你如果係咁嘅，不如你直接同阿小圓姐姐講啦。既然間你話想上嚟講清楚，你直接同阿小圓姐姐講發生乜嘢。我唔想喺度講咁多啦。咁其實發生咗乜嘢啫？小圓姐姐知道啦。我個女話咗你個仔女幾句啫嘛，佢哋就已經報復我個女啦。陳美婷，我個仔一直都好乖嘅，我個仔都講咗當時你個女啊，你話你個女啊，竟然話叫佢爸爸打死佢同個妹啊！你個女啊仲話我兩個小朋友係野種啊！你話呢啲係家教咩？先送去你嗰度。阿姐姐係點解你漏口嘅？喂，係，你係咪信號唔好啊？陳美婷，你知唔知啊？本來我個小朋友都可以有好快樂嘅童年嘅，但係咧，你冇忘記咗，我喺生我個女嗰年，你就勾搭咗上我個前夫。嗰陣時啊，佢仲係我老公嚟噶，我小朋友嘅爸爸。當時我都要生啦。你呢，因為有咗7個月，你居然唔俾我老公過嚟陪產，我仔嗰時先得6歲咋，我仲要帶埋我個仔喺醫院一個人待產，
後嚟如果唔係我啲同事過嚟幫我睇住我個仔啊，我自己入去生。我出咗嚟之後我都唔知點捱過嚟㗎。你呢？我仲睇到你特登發朋友圈攬住我老公啊！咁即係話咧，上面個姐姐咧，你係破壞咗人哋頭家㗎係咪？我點叫破壞啊？我老公而家有今時今日嘅咁嘅環境啊，其實都係我喺度幫緊佢噶。佢哋兩個已經冇咗感情噶啦。唔係啊，咁即係話咧，你係喺人哋有婚姻嘅情況下咧，你插咗人哋嘅婚姻係咪？我點叫插足啫？咁你話係咪插足咗先？姐姐仔係咪插足咗先？嗱，我哋先唔講小朋友呢件事啊。我哋先講你插足咗人哋前妻同埋你而家老公嘅呢段婚姻係咪？吓？我唔覺得係插足喎，因為佢哋一路都冇感情噶啦。佢冇感情嘅點會結婚咧？佢冇感情嘅點會去生小朋友咧？仲有咧，我有個疑問嘅就係咧，你嘅小朋友7歲，你有個女又係7歲，咁係咩意思啊？係代表啲乜嘢啊？下邊個姐姐你講下。嗰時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啊，已經係生咗個小朋友，我已經有咗個仔噶，個仔已經係。我已經係有咗我個仔噶啦。然之後咧，跟住咧，我去生我個女，我係生我個女嗰陣時先知道準備要生，佢又勾搭咗我老公啊。嗰陣時佢已經有咗7個月啦。哦，你係準備生佢就有咗7個月。係啊，我先發覺我老公出邊已經有咗同人哋有咗7個月啦。佢嗰陣時仲唔俾我老公過嚟陪產啊，小燕姐姐你知唔知啊？我個仔嗰時先6歲咋。你咁樣講，你即係話緊我啊？其實你哋兩個已經冇感情，你一路都唔肯離婚，你拖住佢啫嘛。你好，阿平常心你好啊。小燕，唔好嘈住兩個唔好嘈住，我等我理清一下先吓。上邊嗰個姐姐，你話你冇插足佢哋婚姻嗬？我想請問下邊嗰個姐姐仲喺婚姻狀個裏邊嗰陣時，你有咗人哋老公嘅小西瓜，咁樣唔係叫插足，點先為之插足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使同我講知唔知，我知。你唔好話人哋兩公婆冇感情，你唔好理佢有冇感情，唔關你事。人哋有冇感情係人哋嘅事，唔係你嘅事，唔係你插足人哋老公嘅理由。我講俾你聽。仲有，頭先我聽到咋吓，我唔偏幫任何一方。我聽到下邊嗰個姐姐話係你個女先撩人哋嘅，咁啊小朋友嗱，小月，佢個女7歲嘛，佢話人哋即係話人哋前妻嗰兩個係嘢乜嘢啦嗬，咁10幾歲嘅小朋友肯定嬲噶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兩個即係幾個小朋友互相嘅。而家我就想問，事情發生咗之後，個老公係有咩態度啫？你揾個前妻有乜用啫？你應該揾你老公噶嘛，同你老公傾噶嘛，係咪小月？佢老公係3個小朋友嘅野種啊！佢話我兩個小朋友係野種啊！嗱，姐姐，上邊個姐姐，你個女如果唔係你教嘅，佢根本上一個7歲嘅小朋友唔識得話人哋係野乜嘢種，呢啲係家教問題。小月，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係，冇錯。嗱，姐姐上面嗰姐姐同你講下，係先撩者賤，仲有事情發生咗，你應該同你老公講，唔應該同前妻講，因為前妻呢兩個小朋友都係你現任嘅老公嘅。佢哋老公係有乜點樣解決？啊，仲話同我仔講啊，話叫佢爸爸打死佢哋，我哥哥同我妹妹啊。細路仔佢係童言無忌啊，佢根本冇咁樣諗過噶，佢覺得阿姐姐爭咗佢老豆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上邊嗰姐姐童言無忌，唔會話野乜嘢種，因為小朋友係唔識呢啲嘢嘅，唔識乜嘢為之野乜嘢種，係你一路灌輸落去。呢樣嘢特別野蠻嘅，知唔知嗰時啊，仲將我女推咗落樓啊，跟住翻到屋企半夜流血，我先知道咋，你知唔知啊？當時我幾咁彷徨，幾咁無助，帶住兩個小朋友。唔係野蠻啊，小月，上邊嗰個姐姐不但止野蠻，兼強勢恃勢。嗱，小月，我覺得就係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，應該係揾佢老公上嚟。如果佢唔揾佢老公上嚟嘅，喺度解決咩啫？咁咪去生木狗咯，揾咩院解決咯？你要解決到咩啫？小月？係啊，你覺得係咪啊？小月？我覺得係啊。
我聽緊啊，我真係聽緊啊，唔係講笑噶。即係我個人覺得就係公有公有女，婆有婆有女，個個都係小朋友，係咪？公有公有女，婆有婆有女。其實我真係冇教過我細路仔嘅，佢覺得兩個細路仔突然間嚟到我屋企搶緊佢老豆，佢先可能有咁嘅諗法啫。我根本冇教，因為佢哋平時好少聯繫，亦都好少嚟我屋企。其實咧唔係話搶緊佢老豆，其實咧你個老即係你個老公，亦都係佢哋嘅老豆。你要搞清楚，原本咧呢個老豆係屬於人哋嘅老豆，唔係屬於你係後來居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係你搶咗人哋嘅老豆，唔係人哋搶你佢嘅老豆，唔係人哋嗰兩個小朋友唔係搶你個女嘅老豆，係你搶咗呢兩個小朋友嘅老豆，同埋下邊嗰姐姐嘅老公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先係合法夫妻啊！人哋曾經係合法，姐姐，人哋曾經係合法，因為係你，所以人哋就變咗唔合法，或人哋變咗分開，所以你先至合法。你唔好講呢啲，你而家講小朋友。你都講係曾經係合法啊嘛，係啊，你唔好再講前面嗰啲嘢。你諗下佢，如果講真，如果唔係佢屋企人，我老公有而家嘅狀態，佢哋可以有咁嘅嘢，佢可以攞晒啲屋，攞晒啲錢。我個仔一直都好渴望父愛㗎，唔係因為你插足咗我嘅婚姻，你黐住你自己有份好嘅工作，有好嘅條件，你勾引我老公咋？你知唔知啊？當然我知道我同我老公即係差距係有啲大，你知道我哋結婚嗰幾年係點捱過嚟嘅麼？你唔好忘記咗佢曾經都好多一窮二白一路所有嘅人嚟㗎。我老公都整身出戶，俾埋間屋你，俾晒所有嘅錢你啦。點樣叫幾捱啊？你點捱法啊你啊？唔好再拗之前嘅事。嗰時我打幾份工啊，佢媽病咗嗰時都係我一個人喺度照顧。唔好喊，姐姐。唔好出聲住，聽佢講埋，覺得好屈氣啊！唔好喊，喊咪俾人抬。可唔可以平水？你聽佢講埋佢先啦，算啦，你講啦。我做生意我驚佢喊啊！係有啲小成就，佢一句話唔合適，分就分嚇。你叫我點算啊？當時我發現。你哋嗰時，我都已經有咗幾個月，係你啊！你點解要插足我嘅家庭啊？我冇插足過你家庭啊，係你老公話同你已經冇感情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咁樣去做噶。你而家扮咩可憐喎？我唔係你插足我嘅家庭，我有仔有兩個小朋友嚇。如果你真係對佢好嘅話，你對我好嘅話，佢唔會話你哋兩個唔啱啦，係嘛？話冇感情啦，係嘛？冇咁，你哋婚姻已經結束咗啦，係你啊！結束咗，你做咩仲要攞兩個細路仔塞嚟我屋企啊？你知唔知佢哋一年都見唔到幾次面，見唔上幾次面？我仔我女都好渴望父愛㗎。一米個姐姐，我想搞清一件事。下邊嗰個姐姐嗰兩個小朋友係咪你現任嘅老公嘅親生小朋友、親生仔女嚟㗎？係啊，係啦。係，咁佢有冇權嚟見佢父親？可唔可以嚟見父親？係咯，可唔可以見父親咧？可唔可以？因為我頭先我見到你話佢點解要帶嗰兩個嚟，有權嘅喎，佢係佢親生父親，我以為唔係親生啫，原來係親生。點解見唔見到啫？反正我又冇阻止佢俾佢哋見嘅，我又冇要阻止佢哋見咪要見咯。咁咪係咯，人哋嚟過年好正常啫呢樣嘢。嗱，你唔好再講之前啲啦，而家解決而家小朋友就講而家小朋友。我想問一米嗰個姐姐，你老公而家係點樣處理？你出聲啦，開心就好。唔係我阿孫姐姐你好啊。咁你可以喺出邊見噶嘛？你點解一定要嚟我屋企咧？你點解要插足我屋企嘅家庭咧？你哋可以一齊出去玩，一齊出去食，唔需要喺我屋企住噶。一米，人哋唔係插足你家庭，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你當初點插足我，今時今日點樣插足翻你？吹啊！開心你講下，開心。OK， 我平常心，新姐唔該晒。你講。我想問下，嗰個2+1有冇讀過書㗎？你出聲啊！2+1。可以答下我啊，有冇讀過書㗎？我哋點樣冇讀過書啫？如果唔係點樣可以一齊出去一齊做嘢啫？冇啊，咁你讀過書嘅情況下，咁我想問下，你班主任教你定係你父母教你做人2+1嘅咧？去拆散人家庭嘅咧？
我冇阻人哋家庭啊，係佢先生講話佢，我嗰時我先生話佢已經同佢冇感情好耐噶啦，佢哋已經分開好耐噶啦。我屌，人哋咪攞埋嗰張分開證啦嘛，靚女。啊男人講你都信噶，我教佢男人咯。你打天涯嘅你啊，陳真啊！你覺得你一直以來覺得自己好似好撚委屈咁，你唔覺得收家嘅咩？我點收家？如果冇我，佢有今時今日嘅生活咩？幫我打個粉絲幫我點讚下，幫我點讚。我而家都有證㗎，我咪冇證㗎。如果佢係中意佢嘅，佢點會同佢離婚啊？佢一路都唔離婚㗎。咁如果一路唔離婚嘅話，咁你係用某啲方法啊，或者點樣啊，係令到佢哋分開係咪？我冇用過呢任何方法令佢分開過喎。咁佢有冇其他咧？有平常心你講，我俾人哋封咗。姐姐，你係有證，我而家唔係話你冇證，人哋當初都係有證。哦，倒數第一咪講，俾倒數第一咪講先。倒數第一咪嚟。啱啱上嚟嗰個係咪我啊？係你啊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你好。我想話咧，2+1咧，你真係好搞笑啊！你話你冇用手段，咁你冇用手段，你都未離婚，人哋未離婚，你點解要大住肚咧？仲7個月，咁你呢7個月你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人哋仲未扯分開證，你已經同人有咗骨肉噶啦，靚女。同埋你頭先你一上嚟嘅時候，你好似好，我覺得你好似聖母一樣嘅。當初你講話兩個小朋友嚟，我咪俾佢嚟咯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呢個後媽唔錯喎。點知原來你真係披住嗰啲狼嗰啲聖母嚟嘅。喂，嗰時我先生同我一齊，唔係我去揾佢㗎，佢揾我㗎。係佢同我講話，佢同佢而家前妻冇感情先嚟揾我㗎。男人揾你，你又上㗎咯喎，撩你2撩，你又去㗎咯喎。冇錯。咁你女人嚟㗎。我想問㗎咯。我仔啊，因為佢就話想掛住爸爸，想同爸爸一齊，我先送過去噶，唔係話去揾你噶。你啊，我仔都想同爸爸一齊，我送過去有咩錯啊吓？但係你咧，你叫我個仔啊認清佢自己個位置啊！嚇？佢個女啊搞爛咗佢最中意嗰對球鞋啊！2+1咁你唔好急啦，亦都唔需要話點樣嘅，人哋會覺得你喺度扮可憐嘅。過去咗就過去咗，呢啲咁嘅男人唔要亦都罷。唔係老實講啊，佢唔係話你繼續講，你講啊。呢啲咁嘅女人咧，遲早咧佢亦都係步你後塵嘅，同你講啦。佢唔係安好心嘅人，佢帶出嚟嘅小朋友，佢所以就會咁樣去對付你嘅小朋友，結果個殃就遭喺佢自己小朋友度。我點扮可憐啊吓？我點可憐啊？你哋都講得啱啊吓！咁好啦，即係而家球鞋唔係我要去做㗎，我仔都喺醫院㗎，嗌個女做任何嘅嘢啊！咩意思啊，姐姐？咩意思？我仔都喺醫院㗎。咧可能終身殘廢啊！我個女而家先7歲，加上咧點解會咁樣嘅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因為等我平復下先，係咁嘅。其實我同我先生咧就有個細路啊，7歲嘅女嚟嘅。咁然後佢前妻咧唔知做乜鬼嘢喺今年過年咧食雞無神啊，塞2個細路仔過嚟我哋度話，即係陪佢老豆過年喎。咁我冇辦法啦，我梗係俾佢過嚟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啊？係。咁就係因為呢件事引起咗，搞到我個女而家殘廢，然後我細佬又出咗事，我好想攞翻個公道啊！所以我希望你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個了斷？嗱，我就做唔到了斷嘅，你可以同佢做個了斷，但係咧了斷係點樣去了斷咧？其實你想同佢傾啲乜嘢咧？即係我想將呢件事攤出嚟講，即係究竟係誰是誰非？即係我想佢俾翻個公道我咯，俾翻公道我咯。你想要啲咩公道咧？如果佢違咗法嘅話，你可以報案噶喎。咁又唔係違法，即係但係啲細路仔嘅事情咯。因為你需要一個點樣嘅咧？咁其實呢件事具體嘅，你想連佢上嚟講啊，定係你自己訴說下呢個故事先？我想佢同我一齊講，即係我希望有人幫我做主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即係究竟係即係呢件事，我想同佢有個了斷咯。之後但係我哋2個講來講去都即係大家都扯唔清，我希望有人可以幫我咯。
哦，咁你啱晒咯喎！我同你講，我哋直播間咧乜嘢都唔多，就係人多勢眾。如屬是誰非咧，可以連上嚟我哋一齊傾嘅。講真嘅，唔啱可以傾到啱即係我哋唔講話幫你幫親啦。最起碼呢個直播間人多。係。咁你使唔使講下咧？你個女係點樣導致咁樣嘅？定係連咗佢上嚟先咧？我覺得先連咗佢上嚟先咯，因為咁樣可能大家會清楚啲，唔可以以為淨係我講咯，冇佢講係咪先？你哋覺得係唔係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係嘅，打個一啦；唔係嘅就話俾我知唔係啊。咁連上嚟講下都係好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你約咗佢哋？大家俾一個公道我咯。唔係俾一個公道啦，咁你約咗佢啊？定係我幫你打電話？如果打電話嘅話咧，你要同我講晒呢件情況先得。如果你約咗佢上嚟咧，可以叫佢直接連麥就係咁樣。嗱，咁我哋咧直播間有好多評論員嘅，同埋咧有好多公平打字嘅。我相信咧喺呢個即係點講咧？喺呢個大型嘅情感連線節目之中咧，我或者你可以咧揾到一個解決嘅方案咯。事情仲唔清楚，公道何在啫？係咪先？要了解事情先得噶。咁你約佢上嚟啊，定係我打電話俾佢？我打俾佢咧，你要講清楚。如果你話你約佢上嚟咧，就連上嚟，我哋聽聽你哋嘅故事經過，你哋嘅事情經過。因為我如果連佢一定唔理我噶，我覺得佢唔會睬我，因為我同佢揾下咯。咁你係咪約咗佢啊？你約到未先？我約咗噶啦，我約咗佢係。咁約咗佢點會唔理你呢？係咪先？我哋都會聽噶嘛，我哋隻眼睛係雪亮嘅，我哋隻耳朵咧係唔係聾嘅？係咪啊？咁你係連咗佢上嚟先講。嗱，呢個係咪咧有個匿名連麥？我睇下係咪啊？喂，你好啊。喂，係你好啊。係你好。陳美婷，你好。你係邊個啊？阿陳美婷揾我上嚟做咩啊？我揾阿小圓陳美婷，我話俾你知啦，你嗌我連上嚟，我而家今日我真係連上嚟，係因為我唔想你喺呢度污蔑我個仔啊！污蔑你個仔，佢都冇講咩事。咁你嚟揾我做咩啊？我係想大家同我即講出嚟，大家幫我做一個公道嘅說話咯，講句公道嘅說話。咁係咩事咧？咁你連上嚟又話你唔想污蔑，你都冇將呢件事講出嚟，我點污蔑你個仔啊？係咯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啦，我同你傾唔到啊！陳美婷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啊！你哋都唔講你啊！我唔想同你講。咁冇咩好講啊！大家都唔知點樣叫唔講你，所以我想將呢件事講俾小圓姐姐知咯。究竟呢件事究竟係邊個啱邊個唔啱咯？咁其實係咩事嘅啫？其實成件事係咁嘅，我希望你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講先好冇？你聽我講講。我咧同我先生咧生咗個女7歲嘅，咁但係我先生之前係結過婚嘅。咁然後咧，佢而家而家佢係前妻，咁佢咧今年過年咧無啦啦唔知做乜嘢塞咗2個細路仔，其實以前我哋都好少來往嘅，佢就突然間話有啲咩事就話塞過嚟，話要同喺我哋度過年，咁即係作為我一個雖然係即係叫後媽啦，我係上後媽啦，咁我冇理由拒絕呢啲細路仔嘅事情，咁我咪俾佢哋過嚟咯，係咪先？咁加上我個女本身係我由細到大都即係種開嘅，咁然後佢哋過嚟同我個女又唔係好熟係嘛？加上咧佢哋有即係可能生活習慣唔一樣啦。哇！多謝 FF 嘅保時捷啊！多謝你 FF， 你係一個人嚟噶。繼續講啊。OK， 咁啊，我即係可能大家生活習慣唔係好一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佢嚟到我屋企嘅時候咧，就兩個都即係嗰個女咧同我個女同年噶嘛。咁佢哋啊成日攞我啲女啲玩具玩啦。咁加上咧佢又污糟邋遢喎，因為佢即係唔係好乾淨。即係其實我哋屋企係好乾淨企理嘅。我唔知佢點樣去教細路啊。咁反正咧就令到我個女就好唔開心，即係話搞到佢啲玩具污糟邋遢。咁就講咗佢幾句啫嘛。咁佢哋就唔高興啦。佢哋唔高興，咁
有時仲要即有時蝦我個女啦，蝦我個女咁，然後咧又有上次仲要係將我個女嗰啲玩具啊掉咗落街，等我個女撲出去攞，即撞親咗。我而家個女仲喺醫院啊！咁係點樣啊？咁啊呢個姐姐仔你咁你連上嚟，你係要一個點樣嘅公道啊？我希望佢可以同我陪你對，同佢究竟點樣解決我個女嘅問題咯？喂，呢個姐姐你出聲啊！倒數第1米嘅，係倒數第1米嘅姐姐，我點同你解決啊？阿陳美婷，我點同你講啊？吓？你而家你揾我又唔想你而家成日話我個仔唔啱啊？吓？我個仔有咩唔啱？你又想喺度話，你又想喺度污蔑我仔係嘛？我仔先13歲咋？吓？我幾時污蔑你個仔啊？係你事實，你個仔將我女嘅玩具掉咗出馬路喎！你個女如果唔係將我仔個球鞋整邋遢，佢個仔小朋友啊咁一齊玩，肯定有啲唔開心咁又唔係即係唔係冇心噶。咁一句冇心就得噶啦？喂，咩人都可以冇心，咁啊一句係咪可以解決問題啊？陳美婷，你如果係咁嘅，不如你直接同阿小燕姐姐講啦。既然間你話想上嚟講清楚，你直接同阿小燕姐姐講發生乜嘢。我唔想喺度講咁多啦。咁其實發生咗乜嘢啫？小燕姐姐知道啦。我個女話咗你個仔女幾句啫嘛，佢哋就已經報復我個女啦。陳美婷，我個仔一直都好乖嘅，我個仔都講咗當時你個女啊，你話你個女啊，竟然話叫佢爸爸打死佢同個妹啊，你個女啊仲話我兩個小朋友係野種啊，你話呢啲係家教咩？先送去你嗰度。阿姐姐係點解你嬲口嘅？喂，係，你係咪信號唔好啊？陳美婷，你知唔知啊？本來我個小朋友都可以有好快樂嘅童年嘅，但係呢，你冇忘記咗，我喺生我個女嗰年，你就勾搭咗上我個前夫。嗰陣時啊，佢仲係我老公嚟噶，我小朋友嘅爸爸。當時我都要生啦。你呢，因為有咗7個月，你居然唔俾我老公過嚟陪產，我仔嗰時先得6歲咋，我仲要帶埋我個仔喺醫院一個人待產。後嚟如果唔係我啲同事過嚟幫我睇住我個仔啊，我自己入去生。我出咗嚟之後，我都唔知點捱過嚟噶。你呢，我仲睇到你特登發朋友圈攬住我老公啊！咁即係話咧，上面個姐姐咧，你係破壞咗人哋頭家嘅係咪？我點叫破壞啊？我老公而家有今時今日嘅咁嘅環境啊，其實都係我喺度幫緊佢噶。佢哋兩個已經冇咗感情噶啦。唔係啊，咁即係話咧，你係喺人哋有婚姻嘅情況下咧，你插咗人哋嘅婚姻係咪？我點叫插足啫？咁你話係咪插足咗先？姐姐仔係咪插足咗先？嗱，我哋先唔講小朋友呢件事啊。我哋先講你插足咗人哋前妻同埋你而家老公嘅呢段婚姻係咪？吓？我唔覺得係插足，因為佢哋一路都冇感情噶啦。佢冇感情嘅點會結婚咧？佢冇感情嘅點會去生小朋友咧？仲有咧，我有個疑問嘅就係咧，你嘅小朋友7歲，你有個女又係7歲，咁係咩意思啊？係代表啲乜嘢啊？下邊個姐姐你講下。嗰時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啊，已經係生咗個小朋友，我已經有咗個仔噶，個仔已經係。我已經係有咗我個仔噶啦。然之後咧，跟住咧，我去生我個女，我係生我個女嗰陣時先知道準備要生，佢又勾搭咗我老公啊。嗰時佢已經有咗7個月啦。你係準備生佢就有咗7個月。係啊，我先發覺我老公
出邊已經有咗，同人哋有咗7個月啦。佢嗰陣時仲唔俾我老公過嚟陪產啊，小燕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個仔嗰陣時先6歲咋。你咁樣講，你即係話緊我啊！其實你哋兩個已經冇感情，你一路都唔肯離婚，你拖住佢啫嘛。你好阿平常心，你好啊。小燕，唔好嘈住兩個唔好嘈住，我等我理清一下先吓。上邊嗰個姐姐，你話你冇插足佢哋婚姻嗬？我想請問下邊嗰個姐姐仲喺婚姻狀個裏邊嗰陣時，你有咗人哋老公嘅小西瓜，咁樣唔係叫插足，點先為之插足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使同我講知唔知，我知。你唔好話人哋兩公婆冇感情，你唔好理佢有冇感情，唔關你事。人哋有冇感情係人哋嘅事，唔係你嘅事，唔係你插足人哋老公嘅理由。我講俾你聽。仲有，頭先我聽到咋吓，我唔偏幫任何一方。我聽到下邊嗰個姐姐話係你個女先撩人哋嘅，咁啊小朋友嗱，小月。佢個女7歲嘛，佢話人哋即係話人哋前妻嗰兩個係嘢乜嘢啦嗬，咁10幾歲嘅小朋友肯定嬲噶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兩個即係幾個小朋友互相嘅。而家我就想問，事情發生咗之後，個老公係有咩態度啫？你揾個前妻有乜用啫？你應該揾你老公噶嘛，同你老公傾噶嘛，係咪小月？佢老公係3個小朋友嘅野種啊！佢話我兩個小朋友係野種啊！嗱，姐姐，上邊嗰個姐姐，你個女如果唔係你教嘅，佢根本上一個7歲嘅小朋友唔識得話人哋係野乜嘢種，呢啲係家教問題。小燕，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係，冇錯。嗱，姐姐，上面嗰個姐姐同你講下，係先撩者賤，仲有事情發生咗，你應該同你老公講，唔應該同前妻講，因為前妻呢兩個小朋友都係你現任嘅老公嘅。佢哋老公係有乜點樣解決？佢個女啊，仲話同我仔講話叫佢爸爸打死佢哋，我哥哥同我妹妹啊。細路仔佢係童言無忌啊！佢根本冇咁樣諗過㗎。佢覺得阿姐姐都佢老豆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上邊嗰姐姐童言無忌，唔會話野乜嘢種，因為小朋友係唔識呢啲嘢嘅，唔識乜嘢為之野乜嘢種，係你一路灌輸落去。呢樣嘢特別野蠻嘅，知唔知嗰時啊，仲將我女推咗落樓啊，跟住翻到屋企半夜流血，我先知道咋，你知唔知啊？當時我幾咁彷徨，幾咁無助，帶住2個小朋友。唔係野蠻啊，小遠上邊嗰個姐姐不但止野蠻，兼強勢恃勢。嗱，小遠我覺得就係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，應該係揾佢老公上嚟。如果佢唔揾佢老公上嚟嘅，喺度解決咩啫？咁咪去369咯，揾咩院解決咯？你要解決到咩啫？小遠係啊，你覺得係咪小遠？我覺得係啊，我聽緊啊，我真係聽緊啊，唔係講笑啊。即係我個人覺得就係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，個個都係小朋友係咪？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。其實我真係冇教過我細路仔嘅，佢覺得2個細路仔突然間嚟到我屋企搶緊佢老豆，佢先可能有咁嘅諗法啫。我根本冇教，因為佢哋平時好少聯繫，亦都好少嚟我屋企。其實咧唔係話搶緊佢老豆，其實咧你個老公亦都係佢哋嘅老豆，你要搞清楚。原本咧呢個老豆係屬於人哋嘅老豆，唔係屬於你係後來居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係你搶咗人哋嘅老豆，唔係人哋搶你佢嘅老豆，唔係人哋嗰2個小朋友唔係搶你個女嘅老豆，係你搶咗呢2個小朋友嘅老豆，同埋下邊嗰姐姐嘅老公。咁但係而家我哋先係合法夫妻啊！人哋曾經係合法，姐姐，人哋曾經係合法，因為係你，所以人哋就變咗唔合法，人哋變咗分開，所以你先至合法。你唔好講呢啲，你而家講小朋友。你都講係曾經係合法啊嘛，係啊，你唔好再講前面嗰啲嘢。你諗下佢，如果講真，如果唔係佢屋企人，我老公有而家嘅狀態，佢哋可以有咁嘅嘢，佢可以攞晒啲屋，攞晒啲錢。我個仔一直都好渴望父愛㗎，唔係因為你插足咗我嘅婚姻，你黐住你自己有份好嘅工作，有好嘅條件，你勾引我老公咋？你知唔知啊？當然我知道我同我老公即係差距係有啲大，你知道我哋結婚嗰幾年係點捱過嚟嘅冇？你唔好忘記咗佢曾經都好多一窮二白一無所有嘅人嚟㗎。我老公都整身出戶，俾埋間屋你，俾晒所有嘅錢你啦。
點樣叫幾捱啊？你點捱法啊你啊？唔好再拗之前嘅我細事，嗰時我打幾份工啊，佢媽病咗嗰時都係我一個人喺度照顧唔好喊姐姐，唔好出聲住，聽佢講埋，覺得佢好屈氣啊！唔好喊，喊就俾人抬。可唔可以平水？你聽佢講埋佢先啦，算啦，你講啦。佢做生意我叫佢喊啊！係有啲小成就，佢一句話唔合適，分嚟分就分嚇、你叫我點算啊？當時我發現你哋嗰時，我都已經有咗幾個月係你啊！你點解要插足我嘅家庭啊？我冇插足過你家庭啊，係你老公話同你已經冇感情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咁樣去做噶。你而家扮咩可憐喎、我唔係你插足我嘅家庭，我有仔有兩個小朋友嚇。如果你真係對佢好嘅話，你對佢好嘅話，佢唔會話你哋兩個唔啱啦，係嘛？話冇感情啦，係嘛？冇咁，你哋婚姻已經結束咗啦，係你啊！結束咗，你做咩仲要攞兩個細路仔塞嚟我屋企啊？你知唔知佢哋一年都見唔到幾次面，見唔上幾次面？我仔我女都好渴望父愛㗎。一米個姐姐，我想搞清一件事。下邊嗰個姐姐嗰兩個小朋友係咪你現任嘅老公嘅親生小朋友、親生仔女嚟㗎？係啊，係啦，係。咁佢有冇權嚟見佢父親？可唔可以嚟見父親？係咯，可唔可以見父我想問親咧？，可唔可以？因為我頭先我見到你話佢點解要帶嗰兩個嚟，有權嘅喎，佢係佢親生父親，我以為唔係親生啫，原來係親生。點解見唔見到啫？反正我又冇阻止佢俾佢哋見嘅，我又冇要阻止佢哋，佢哋見咪要見咯。咁咪係咯，人哋嚟過年好正常啫呢樣嘢。嗱，你唔好再講之前啲啦，而家解決而家小朋友就講而家小朋友。我想問一米嗰個姐姐，你老公而家係點樣處理？你出聲啦，開心就好。唔係我阿孫姐姐你好啊。咁你見啊，我喺出邊見噶嘛？你點解一定要嚟我屋企咧？你點解要插咗我屋企嘅家庭咧？你哋可以一齊出去玩，一齊出去食，唔需要喺我屋企住噶。一米，人哋唔係插足你家庭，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你當初點插足我，今時今日點樣插足翻你？吹啊！開心你講下，開心。OK， 我平常心，新姐唔該晒。你講。我想問下，嗰個2+1有冇讀過書㗎？你出聲啦，2+1。可以答下我有冇讀過書㗎？我哋點樣冇讀過書啫？如果唔係點樣可以一齊出去一齊做嘢啫？冇啊，咁你讀過書嘅情況下，咁我想問下，你班主任教你定係你父母教你做人2+1嘅咧？去拆晒人家庭嘅咧？我冇阻人哋家庭啊，係佢先生講話佢，我嗰時我先生話佢已經同佢冇感情好耐噶啦，佢哋已經分開好耐噶啦。我屌，人哋咪攞埋嗰張分開證啦嘛，靚女。阿男人講你都信噶，我教佢男人咯。你打天牙嘅你啊，陳真啊！你講得你一直以來講得自己好似好撚委屈咁，你唔覺得收家嘅咩？我點收家？如果冇我，佢有今時今日嘅生活咩？幫我打個粉絲幫我點讚下，幫我點讚。我而家都有證㗎，我咪冇證㗎。如果佢係中意佢嘅，佢點會同佢離婚啊？佢一路都唔離婚㗎。咁如果一路唔離婚嘅話，咁你係用某啲方法啊，或者點樣啊，係令到佢哋分開係咪？我冇用過呢任何方法令佢分開過喎。咁佢有冇其他咧？阿平常心你講，我俾人哋封咗。姐姐，你係有證，我而家唔係話你冇證，人哋當初都係有證。倒數第一咪講，俾倒數第一咪講先。倒數第一咪嚟。啱上嚟嗰個。係咪我啊？係你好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你好。我想話咧，2+1咧，你真係好搞笑啊！你話你冇用手段，咁你冇用手段，你都未離婚，人哋未離婚，你點解要大住肚咧？仲7個月。咁你呢7個月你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人哋仲未扯分開證，你已經同人有咗骨肉噶啦，靚女。同埋你頭先你一上嚟嘅時候，你好似好，我覺得你好似聖母一樣嘅。當初你講話兩個
朋友嚟，我咪俾佢嚟咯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啊，呢個後媽唔錯喎。點知原來你真係披住嗰啲狼嗰啲聖母嚟嘅。喂，嗰時唔係我先生同我一齊，唔係我去揾佢㗎，佢揾我㗎。係佢同我講話，佢同佢而家前妻冇感情先嚟揾我㗎。男人揾你，你又上㗎咯喎，撩你兩撩，你又去㗎咯喎。冇錯。咁你女人嚟㗎？我想問㗎咯。我個仔啊，因為佢就話想掛住爸爸，想同爸爸一齊，我先送過去㗎，唔係話去揾你㗎。你啊，我仔都想同爸爸一齊，我送過去有咩錯啊嚇？但係你咧，你叫我個仔啊認清佢自己個位置啊！嚇！佢個女啊搞爛咗佢最中意嗰對球鞋啊！而家你唔好急啦，亦都唔需要話點樣嘅，人哋會覺得你喺度扮可憐嘅。過去咗就過去咗，呢啲咁嘅男人唔要亦都罷。唔係老實講啊，佢唔係話你繼續講，你講啊。呢啲咁嘅女人咧，遲早咧佢亦都係步你後塵嘅，同你講啦。佢唔係安好心嘅人，佢帶出嚟嘅小朋友，佢所以就會咁樣去對付你嘅小朋友，結果個殃就遭喺佢自己小朋友度。我點扮可憐啊嚇！我點可憐啊？你哋都講得啱啊嚇！咁好啦，即係而家係唔係我要去做㗎？我仔都喺醫院㗎，嗌個女做任何嘅嘢啊！咩意思啊，姐姐？咩意思我仔都喺醫院㗎。咧可能終身殘廢啊！我個女而家先7歲，加上嚟我點解會咁樣嘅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因為等我平復下先，係咁嘅。其實我同我先生咧就有個細路啊，7歲嘅女嚟嘅。咁然後佢前妻咧唔知做乜鬼嘢喺今年過年咧食雞無神啊，塞2個細路仔過嚟我哋度啊，即係陪佢老豆過年喎。咁我冇辦法啦，我梗係俾佢過嚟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係。咁就係因為呢件事引起咗，搞到我個女而家殘廢，然後我細佬又出咗事，我好想攞翻個公道啊！所以我希望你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個了斷？嗱，我就做唔到了斷嘅，你可以同佢做個了斷，但係咧了斷係點樣去了斷咧？其實你想同佢傾啲乜嘢咧？即係我想將呢件事攤出嚟講，即係究竟係誰是誰非？即係我想佢俾翻個公道我咯，俾翻公道我咯。你想要啲咩公道咧？如果佢違咗法嘅話，你可以報案噶喎。咁又唔係違法，即係但係啲細路仔嘅事情咯。因為你需要一個點樣嘅咧？咁其實呢件事具體嘅，你想連佢上嚟講啊，定係你自己訴說下呢個故事先啦？我想佢同我一齊講，即係我希望有人幫我做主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即係究竟係即係呢件事，我想同佢有個了斷咯。之後但係我哋兩個講來講去都即係大家都扯唔清，我希望有人可以幫我咯。哦，咁你又啱晒咯。我同你講，我哋直播間咧乜嘢都唔多，就係人多勢眾。如孰是誰非咧，可以連上嚟我哋一齊傾嘅。講真嘅，唔啱可以傾到啱啊！即係我哋唔講話幫你幫親啦，最起碼呢個直播間人多。係。咁你使唔使講下咧？你個女係點樣導致咁樣嘅？定係連咗佢上嚟先咧？我覺得先連咗佢上嚟先咯，因為咁樣可能大家會清楚啲，唔可以以為淨係我講咯，冇佢講係咪先？你哋覺得係唔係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係嘅，打個1啦；唔係嘅就話俾我知唔係啊。咁連上嚟講下都係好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你約咗佢哋？俾一個公道我咯。唔係俾一個公道你，咁你約咗佢啊？定係我幫你打電話？如果打電話嘅話咧，你要同我講晒呢件情況先得。如果你約咗佢上嚟咧，可以叫佢直接連咪就咁樣。嗱，咁我哋咧直播間有好多評論員嘅，同埋咧有好多公平打字嘅。我相信咧喺呢個即係點講咧？喺呢個大型嘅情感連線節目之中咧，我或者你可以咧揾到一個解決嘅方案咯。事情做唔清楚，公道何在啫？係咪先？要了解事情先得噶。咁你約佢上嚟咧，定係我打電話俾佢？我打俾佢咧，你要講清楚。如果你話你約佢上嚟咧，就連上嚟，我哋聽聽你哋嘅故事經過，你哋嘅事情經過。因為我如果連佢一定唔理我噶，我覺得佢唔會睬我。因為我同佢揾下咯。咁你係咪約咗佢啊？你約到未先？我約咗佢，係。咁約咗佢點會唔理你呢？係咪先？
我哋都會聽噶嘛，我哋隻眼睛係雪亮嘅，我哋隻耳朵咧係唔係聾嘅，係咪啊？咁你係連咗佢上嚟先講。嗱，呢個係咪咧有個匿名連咪？我睇下係咪啊？喂，你好啊。喂，係你好啊。係你好。陳美婷，你好。你係邊個啊？阿陳美婷搵我上嚟做咩？我搵阿小圓陳美婷，我話俾你知啦，你嗌我連上嚟，我而家今日我真係連上嚟，係因為我唔想你喺呢度污蔑我個仔啊！污蔑你個仔，佢都冇講咩事。咁你搵我做咩啊？我係想大家同我即講出嚟，大家幫我做一個公道嘅說話咯，講句公道嘅說話。咁係咩事咧？咁你連上嚟又話你唔想污蔑，你都冇將呢件事講出嚟，我點污蔑你個仔啊？係咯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啦，我同你傾唔到啊！陳美婷，我都唔想同你傾啊！你哋都唔講你啊！我唔想同你講。咁冇咩好講啊！大家都唔知點樣叫唔講你，所以我想將呢件事講俾小圓姐姐知咯。究竟呢件事究竟係邊個啱，邊個唔啱咯？咁其實係咩事嘅啫？其實成件事係咁嘅，我希望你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先好唔好？你聽我講。我咧同我先生咧生咗個女7歲嘅，咁但係我先生之前係結過婚嘅。咁然後咧，佢而家而家佢係前妻，咁佢咧今年過年咧無啦啦唔知做乜嘢塞咗兩個細路仔，其實以前我哋都好少來往嘅，佢就突然間話有啲咩事就話塞過嚟，話要同喺我哋度過年，咁即係作為我一個雖然係即叫後媽啦，我係上後媽啦，咁我冇理由拒絕呢啲細路仔嘅事情，咁我咪俾佢哋過嚟咯，係咪先？咁加上我個女本身係我由細到大都即係種開嘅，咁然後佢哋過嚟同我個女又唔係好熟係嘛，加上咧佢哋有即係可能生活習慣唔一樣啦。哇！多謝 FF 嘅保時捷啊，多謝你 FF， 你係一個人嚟噶。繼續講啊。OK， 咁啊，我即係可能大家生活習慣唔係好一樣啦，咁所以咧。即係佢嚟到我屋企嘅時候咧，就兩個都即係佢個女啊同我個女同年噶嘛，咁佢哋啊成日攞我啲女啲玩具玩啦，咁加上咧佢又污糟邋遢喎，因為佢即係唔係好乾淨，即係其實我哋屋企係好乾淨企理嘅，我唔知佢點樣去教細路啊，咁反正咧就令到我個女就好唔開心，即係話搞到佢啲玩具污糟邋遢，咁就講咗佢幾句啫嘛，咁佢哋就唔高興啦，佢哋唔高興，咁有時仲要即係有時蝦我個女啦，蝦我個女咁，然後咧又有上次仲要係將我個女嗰啲玩具啊掉咗落街，等我個女撲出去攞，即係撞親咗。而家個女我而家個女仲喺醫院啊！咁係點樣啊？咁啊呢個姐姐仔你咁你連上嚟，你係要一個點樣嘅公道？我希望佢可以同我陪你對同佢睇下究竟點樣解決我個女嘅問題咯。喂，呢個姐姐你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嘅，係倒數第一咪嘅姐姐，我點同你解決啊？阿陳美婷，我點同你講啊？吓？你而家你搵我又唔想你而家成日話我個仔唔啱啊？吓？我個仔有咩唔啱？你又想喺度話，你又想喺度污蔑我仔係嘛？我仔先13歲咋？吓？我幾時污蔑你個仔啊？係你事實，你個仔將我女嘅玩具掉咗出馬路喎。你個女如果唔係將我仔個球鞋整邋遢，佢個仔小朋友啊咁一齊玩，肯定有啲唔開心咁又唔係即係唔係冇心噶。咁一句冇心就得噶啦？喂，咩人都可以冇心，咁啊一句係咪可以解決問題啊？陳美婷，你如果係
係咁嘅，你直接不如你直接同阿小燕姐姐講啦。既然間你話想上嚟講清楚，你直接同阿小燕姐姐講發生乜嘢，我唔想喺度講咁多啦。咁其實發生咗乜嘢啫？小燕姐姐知道啦。我個女話咗你個仔女幾句啫嘛，佢哋就已經報復我個女啦。陳美婷，我個仔一直都好乖嘅，我個仔都講咗當時你個女啊，你話你個女啊，竟然話叫佢爸爸打死佢同個妹啊，你個女啊仲話我兩個小朋友係野種啊，你話呢啲係家教咩？先送去你嗰度。阿姐姐係點解嬲口嘅？喂，係，你係咪信號唔好啊？陳美婷，你知唔知啊？本來我個小朋友都可以有好快樂嘅童年嘅，但係咧，你冇忘記咗，我喺生我個女嗰年，你就勾搭咗上我個前夫。嗰陣時啊，佢仲係我老公嚟噶，我小朋友嘅爸爸。當時我都要生啦。你呢？因為有咗7個月，你居然唔俾我老公過嚟陪產，我仔嗰時先得6歲咋，我仲要帶埋我個仔喺醫院一個人待產。後嚟如果唔係我啲同事過嚟幫我睇住我個仔啊，我自己入去生。我出咗嚟之後，我都唔知點捱過嚟噶。你呢？我仲睇到你特登發朋友圈攬住我老公啊！咁即係話咧，上面個姐姐咧，你係破壞咗人哋頭家噶係咪？我點叫破壞啊？我老公而家有今時今日嘅咁嘅環境啊，其實都係我喺度幫緊佢噶。佢哋兩個已經冇咗感情噶啦。唔係啊，咁即係話咧，你係喺人哋有婚姻嘅情況下咧，你插咗人哋嘅婚姻係咪？我點叫插足啫？咁你話係咪插足咗先？姐姐仔係咪插足咗先？嗱，我哋先唔講小朋友呢件事啊。我哋先講你插足咗人哋前妻同埋你而家老公嘅呢段婚姻係咪？吓？我唔覺得係插足，因為佢哋一路都冇感情噶啦。佢冇感情嘅點會結婚咧？佢冇感情嘅點會生小朋友咧？仲有咧，我有個疑問嘅就係咧，你嘅小朋友7歲，你有個女又係7歲，咁係咩意思啊？係代表啲乜嘢啊？下邊個姐姐你講下。嗰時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啊，已經係生咗個小朋友，我已經有咗個仔噶，個仔已經係。我已經係有咗我個仔噶啦。然之後咧，跟住咧，我去生我個女，我係生我個女嗰陣時先知道準備要生，佢又勾搭咗我老公啊。嗰時佢已經有咗7個月啦。哦，你係準備生佢就有咗7個月。係啊，我先發覺我老公出邊已經有咗同人哋有咗7個月啦。佢嗰陣時仲唔俾我老公過嚟陪產啊，小燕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個仔嗰時先6歲咋。你咁樣講，你即係話緊我啊？其實你哋兩個已經冇感情，你一路都唔肯離婚，你拖住佢啫嘛。你好，阿平常心你好啊。小燕，唔好嘈住兩個唔好嘈住，我等我理清一下先吓。上邊嗰個姐姐，你話你冇插足佢哋婚姻嗬？我想請問下邊嗰個姐姐仲喺婚姻狀個裏邊嗰陣時，你有咗人哋老公嘅小西瓜，咁樣唔係叫插足，點先為之插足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使同我講知唔知，我知。你唔好話人哋兩公婆冇感情，你唔好理佢有冇感情，唔關你事。人哋有冇感情係人哋嘅事，唔係你嘅事，唔係你插足人哋老公嘅理由。我講俾你聽。仲有，頭先我聽到咋吓，我唔偏幫任何一方。我聽到下邊嗰個姐姐話係你個女先撩人哋嘅，咁啊小朋友嗱，小月，佢個女7歲嘛，佢話人哋即係話人哋前妻嗰兩個係嘢乜嘢啦嗬，咁10幾歲嘅小朋友肯定嬲噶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兩個即係幾個小朋友互相嘅。而家我就想問，事情發生咗之後，個老公係有咩態度啫？你揾個前妻有乜用啫？你應該揾你老公噶嘛，同你老公傾噶嘛，係咪小月？佢老公係3個小朋友嘅野種啊！佢話我兩個小朋友係野種啊！
嗱，姐姐，上邊個姐姐，你個女如果唔係你教嘅，佢根本上一個7歲嘅小朋友唔識得話人哋係野乜嘢種，呢啲係家教問題。小遠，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係，冇錯。嗱，姐姐上面嗰姐姐同你講下，係先撩者賤，仲有事情發生咗，你應該同你老公講，唔應該同前妻講，因為前妻呢兩個小朋友都係你現任嘅老公嘅。佢哋老公係有乜點樣解決？啊，仲話同我仔講啊，話叫佢爸爸打死佢哋，我哥哥同我妹妹啊。細路仔佢係童言無忌啊，佢根本冇咁樣諗過㗎。佢覺得阿姐姐咗佢老豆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上面嗰姐姐童言無忌，唔會話野乜嘢種，因為小朋友係唔識呢啲嘢嘅，唔識乜嘢為之野乜嘢種，係你一路灌輸落去。呢樣嘢特別野蠻嘅，知唔知嗰時啊，仲將我女推咗落樓啊，跟住翻到屋企半夜流血，我先知道咋，你知唔知啊？當時我幾咁彷徨，幾咁無助，帶住兩個小朋友。唔係野蠻啊，小遠上邊嗰個姐姐不但止野蠻，兼強勢恃勢。嗱，小遠我覺得就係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，應該係揾佢老公上嚟。如果佢唔揾佢老公上嚟嘅，喺度解決咩啫？咁咪去三木九咯，揾咩院解決咯？你要解決到咩啫？小遠係啊，你覺得係咪小遠？我覺得係啊，我聽緊啊，我真係聽緊啊，唔係講笑噶。即係我個人覺得就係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，個個都係小朋友。